咁我哋插呢條4分喉之前咧，一定要將呢啲披口咧，外邊同裏邊嘅披口咧，一定要散翻滑，摸落去咧唔可以有突出嚟嗰啲披口嘅。如果有嘅，譬如喺外邊咧就會刮花嗰個即插喉嗰啲軟膠啦。如果裏邊你唔理咧，咁佢會產生啲亂流啊！啲亂流咧就會令到嗰條喉咧好易有好多細窿咧，好易漏啊，好易穿嘅。因為佢一唔順嘅時候咧，佢會周圍彈。一彈，譬如有一個位置係突然之間，個亂流令到佢彈正嗰個位咧，佢如果長期咧就會令到嗰個位咧就穿窿嘅。呢個就係如果我哋唔理嗰個邊，咁我哋通常可以點樣咧？我自己咧就通常有一啲係可以散到出邊同外邊嘅一種工具咧，譬如一插落去咧就可以好滑嘅。但係因為呢度我哋插唔到工具咧，咁我就會利用呢啲砂紙咧，就捲一個好幼嘅一個圓筒，就咁樣嘅。捲完之後咧，我就會喺度插入去。插落去之後咧，咁我就不停咁擰啦，或者前後咁樣。你係 feel 到嗰個砂紙咧，係因為磨到嗰個內壁嗰個口呢個位置嘅。咁跟住咧磨完之後咧，我哋揾隻手摸一摸佢。如果係冇嘢突出嚟滑咧，咁就 O K 啦。咁另外外邊咧，咁通常都係啦，有一個可以一插落去咧，可以散到好靚嘅。咁但係因為或者有啲紗布啦，咁我哋亦都可以揾啲紗布咧喺度咧，用啲耐性嚇，咁樣就前後同埋係咁滾動佢。令到佢個邊位咧一定要滑嘅，如果係花咗咧，都有機會咧令到嗰個快速接口咧因為呢啲咁嘅快速接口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一插落去咧就已經起貨。咁但係裏邊咧係有一啲有一個膠圈嘅，咁個膠圈咧如果係刮花咗嗱，黑色嗰個就膠圈啦，咁如果個膠圈係刮花咗或者係傷咗咧，有機會漏水，或者係個表面，如果我哋個銅喉表面係唔滑咧，咁就有機會漏水嘅。咁所以好呢個係非常重要。我哋摸落去要滑，唔可以有一啲傷口滑，或者係唔可以有啲污糟嘅。咁我哋揾啲幼砂紙打翻靚佢。咁而家滑晒啦。咁裏邊又係裏邊嗰啲披口就係防止亂流，外邊咧就係防止刮傷嗰啲。呢個一插落去基本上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咁呢度一開水喉咧就會由呢度出呢個出水嘴嗰度，咁就會喺度出水。咁我出嘅時候，我俾大家嗰個出水嘅時候俾大家睇睇。咁呢度咧就要做翻扭翻嗰個防水啦，呢個位置。